佢掹開門啊，連個子宮掹埋出嚟啊！你醫院單方面醫院一定要揾埋醫管局過嚟先得㗎，醫管局街道。好似琴日啊，其實好似琴日講，我哋叫佢嗰個主診醫生出嚟傾，傾得兩傾你，佢基本上都唔會應我哋咩問題，答非所問。咁你叫我哋點處理啊？揾街道同埋醫院出嚟。當個主診醫生咧，我哋問佢問題，佢都答非所問，你叫我哋點樣處理啊？啊，嗰個科長問得佢兩句，你匿埋喺裏邊唔出嚟添，咁你點做啊？冷靜啫，等。我哋點冷靜你話？咁樣會應過我哋嘅問題，叫我哋點冷靜啊？有鏡頭，有冇？有冇？有冇？睇下冇鏡頭。醫院啊，有。俾你飲。你有冇大聲講咩？你話我老婆，即係你做當事人有錄你嘛？你話我老婆喺大，唔使講好大聲。我老婆係8月8號係上晝11點左右入院嘅，由中午5時幾。我老婆係8月8號過嚟睇檢產檢，冇問題。醫院就話依家醫院嘅平床，嗌到先入院，因為我老婆係8月15號產期，佢話怕醫院到同年冇平床咧難搞，就嗌提前入院。辦咗住院手續咧，咁就8月中午左右佢就吊嗰啲催產針，因為我哋家屬就冇建議到嘅，冇乜嘢，但係佢醫院自作主張幫吊啲催產針，又冇問過我哋家屬嘅意見，我就唔知道為什麼一直吊到下晝4點左右。但呢陣又冇乜嘢，一直到第二日啦。咁我講啦，你講得啦，重新等我哋錄啦。到第二日9點，醫院就話第二放一個啲，我諗知乜嘢咯，我去下邊陰道下邊。揾兩三個代表。我都似3個啫，加個主意嘅咧，你做到啦咩？你哋3個特別㗎，仲係唔多啦。等陣下晝先講啦。冇錯，咁成間啦，我同佢約咗下晝做一個先講，要唔要執我中意叫你，我叫。琴日唔係已經同你哋傾咗㗎啦？冇聽到。傾紙皮啊！今日唔係做。好紙皮啊！紙皮啊！點啊？紙皮啊！知唔知啊？你係佢先生係咪？係啊。係嘛？係。我記得你係佢先生，唔係琴日唔係話去做。錯，你聽我講。OK。尋日係咁樣嘅。唔係你咁嗱，我想你講，你唔好傾任何嘢，你所有叫啲人走，我唔知佢係咪你哋啲人。睇先，我要聽到先走。你講乜嘢嘢？傾我哋就唔會走。我一定同你傾。點解琴日嚟傾咧？琴日我就已經。冇聽，你哋全部揾啊！你我哋老人家就係因為我哋嘅老人家屋企，佢叫我搞佢私下睇啊，佢話唔尊重佢啊，而家冇問題，你提出呢個冇問題，我哋一定尊重你意見㗎嘛。佢而家喺屋企啊，但係你哋唔同我解決。佢係咪要佢死埋先安樂啊？唔係你院長，唔係你。如果係咁變成1屍3命。唔係，我想問你一句話，琴日同你傾。琴日我驚你問我都你答唔出啊。假如你院長出嚟就好啦。唔係，我哋陳科長代表晒院方所有啲嘢。佢話俾咗我哋啊，答唔到你啊，1萬蚊我哋，答唔到你。冇人講話，你俾1萬蚊你冇咁講㗎。咩冇講啊？有。唔係我講一句話咁講。得唔得咁樣？唔係錯，你自己逐個講。而家你我想聽你嘅，你係盧先生啊？係嘛？我想聽你嘅先，首先你講。我派佢代表。你係我我係佢家姐。OK，咁你講啦，你想點樣啦？係咪？因為我反饋知道係咁嚇，因為琴日話第一個病情個死亡嘅原因，大概你心中有冇數先？
我諗你哋醫院比我仲有數。唔係，我問你哋大概知唔知道 ？OK， 知道，即係大概知道啦嘛。即係醫生同你講咗啦，係咪意思？係因為咩原因做？呢啲我唔明白，呢啲我唔明白，冇問題。呢啲唔係我哋冇問題，係咪啊？但係醫生係同你解釋咗㗎，係咪先？係嘛？解釋我哋解釋唔明白，係嘛？好多嘢。你大概應該心中有個數。乜第二個問題？咁琴日咧就話如果假設都係對佢有異議，我哋最好能夠做個法醫鑑定啦，係咪？咁啊最準確啦。咁即係解釋咁但係你哋醫院嗰方面淨係講做進行屍解。但係我哋咧。我哋家屬就唔贊成，因為咧已經同你唔贊成都冇問題啦。依家你調翻轉頭，解唔解係你哋，唔係我哋嘅意見㗎。阿院長，我唔係話自唔自願，唔係贊唔贊成屍解嘅問題，而係你哋院方一直都覺得你哋係冇責任。我啦，我從來唔講我冇責任。嗰日講晒唔係你哋嘅責任。反正前提我唔會講我一啲責任都冇，因為任何人病人死咗，一定有病人嘅原因。點樣解釋？點樣係？嗱，我想一定有病人嘅原因。咪點樣負責啦？首先前提兩樣嘅嘢啊嘛，第一希望能夠搞清楚個診斷，清楚未啊？好嘛，即係我希望能夠如果假設做診斷嚇，真係醫院有事嘅話，你醫院要俾你㗎嘛，你唔可能推搪㗎，大佬。因為我依家解釋你唔聽我講啫嘛。唔係唔聽。唔等院長講。嗱，好簡單，我都話啦，嗱，如果佢想搞清楚呢個病人個死亡嘅原因。最好係做屍解，咁我臨床上咧，幾個人同我講係講咗臨床冇得考慮佢乜嘢嘅原因，我只能係咁講，係咪？咁啊具體係咪真係啦？咁最好做法醫鑑定，咁啊最準確啦，係嘛？我首先係表述呢樣嘢，所以如果你同意去做屍解最好，我當時我同佢哋講話，為咗搞清楚呢個病因，即使病人唔俾錢，我哋都常希望能夠我哋俾錢去搞清楚，做個解剖。咁呢個係我哋表個態。咁你話唔係啦，一定係你嘅原因啦，你醫院嘅原因啦咁我亦都冇聲好穿。嗱，阿院長，如果你覺得係你而家身為院長，你嘅專業知識嚟判斷呢樣嘢，你都唔能夠判斷嘅話，你都做唔出呢個判斷嘅話，咁我想反問你，因為我尋日咧呢2日發生嘅事，我哋極力要求嗰個主診醫生出嚟，直到尋日，你聽我講先，你聽我講先，你冇打俾我。我哋極力去每一個部門去揾，都揾唔到呢個醫生。都你哋用藉口，又話呢個部門關呢個部門事，揾唔到佢，又話佢值夜班，係咪？我叫你休息。好，第日我哋再揾，都唔揾。阿科長同埋陳主任已經嚟到咗，都唔叫出嚟。三老就如果你唔叫出嚟，唔了解，我哋係唔會走嘅。我一定要知道呢個問題，然之後先揾呢個蕭偉雄。唔使5分鐘揾到。一要咁強，要逼你哋揾咧，你哋就一陣揾到出嚟啦。唔到5分鐘就揾到咗。阿孔小姐係咪應該係？係嘛？OK 嗱，我表述一樣嘢，醫院員工佢哋做咗所有嘅係醫院嚟承擔，而唔係要個人去承擔。即係我哋嗱，我首先表述一樣嘢嚇，首先係表述一樣嘢，即係呢個單位嘅話員工入邊佢做錯好或者做對好咩事，係醫院嚟去同佢承擔所有嘅嘢，所以我哋唔會去揾員工嚟出嚟。我係要知道，呢個醫生同我妹推入產房同佢接生之前係點樣嘅情況，接完生之後嘅情況，我就要了解呢樣嘢。我咪最追究係咪？因為咁其實所有嘅嘢咧，其實我同你講，由推入產房到推入產房之後。出咗咩事情，其實有晒記錄喺度㗎。係啊，但係你哋嘅記錄係唔符合都冇問題，你可以否定佢話係錯嘅、係假嘅都冇問題，係你願。咁我哋又要你啱啊，所以我調翻轉啦，我可以同明確講呢句話，我可以叫第三方嘅評判。嗱，包括我點解一定想極力去做個。咁係咪我每條屍永遠肯等住喺度？唔係，一定唔係。我所以想盡快去做解剖。如果假設同意嘅話，唔同意我冇聲出啦。咁你覺得佢屍解由於一段時間要點？你覺得你俾個答案俾我，屍解完之後幾多日內有結果？我哋幾時即刻傾？嗱，其實好簡單。咁係冇得傾，等於叫冇得傾。阿關長，唔係老關長，我知阿盧嘅。阿盧生你好。你哋知唔知而家？如果你嘅屍體擺得太耐，個喪血擺得太耐，唔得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啊。我嘅老媽子喺度，因為我外母喺度，1日、2日、3日一路長等落去，我媽子一定嘅，明唔明啊？咁你話佢好簡單，其實如果正常嚟講下，如果假設同意解剖，佢一解剖完之後，佢好快即刻俾結果我哋㗎啦，即係正常1日佢就已經攞晒資料走㗎啦。
咁個結果可能要等一段時間，或者第一次我哋可以去做，要解2次咧，3次咧？唔講。我唔敢講呢樣嘢嚇，因為係第三方嘅嘢，唔係我干涉嘅。咁你咪前面啊，睇攬咯。但係如果假設調翻轉頭，你話我係唔做解剖啦，我想盡量處理個死者先，咁我亦都尊重家屬意見。嚇，我首先死者係為先，我哋係點樣唔去肢解咧？你哋五哥唔負責任。冇呢回事，冇呢回事，絕對冇。係點樣？嗱，如果假設話你唔做肢解，醫院有責任就唔咩？我覺得我作為院長可以明確話俾你知，醫院所負嘅一切責任一啲唔會晒。我亦都同佢哋講過，佢哋都表示一樣嘅，醫院要咩責任一定會孭，唔會唔孭。嗱，咁大家醫院走唔甩嘅，你唔使擔心會走啦。咁咪走唔甩啦，係嘛？你好清楚。一屍兩命啦。我唔理你啲意思嗱。你覺得都唔係一屍兩命嘅，你喺度否定緊呢個。咩嘢？唔係我唔係話否定你呢樣嘢，我話成間醫院係走唔甩㗎，有責任一定要孭。我明確表達。咁你覺得你而家你有冇責任啊？我講嗱，我自己分析，我哋醫院分析，醫院分析過，我哋大概原則上呢個時候，呢個產婦係因為羊水栓塞造成呢個產婦嘅有冇責任死亡。咁羊水栓塞係你話可能冇責任㗎？羊水栓塞幾時遇到？咁呢個會唔會係醫生嘅過失嘅責任啊？呢樣嘢我唔係評論，唔係你嘅評論。首先病人嘅病源造成一種改變。咁你醫生你話醫院呢個出現咗呢個羊水栓塞。點樣？你可以仲係嗰個部長啊？唔係，首先我問一問院長，佢產婦入去之前係咪做過產檢啊？嗱，具體專業你唔好問我得唔得？咁你係專業㗎嘛？我唔係搞產科㗎。你話佢羊水栓塞，但係我知道呢個病人係羊水栓塞唔死。係，咁羊水栓塞係幾時造成㗎？羊水栓塞因為生